起身。哎呀，其實我想講呢，我今朝7點幾已經起咗身，喺張床度攤下，點下，就8點幾。呢排個睡眠質素都麻麻地，經常都會好早就醒咗。平時都可以瞓到8點零，而家多數7點幾起咗身，即係代表咗我少瞓咗1個鐘，我肌肉就少修復咗1個鐘。不過唔緊要，精神嘅整體嚟講，每一日個精神狀態都 OK。加油！咁就磅一磅體重俾大家睇啦。反正雖然我都唔好理點睇，好點理體重。75.5，又嚟到開張呢一兜朱古力味嘅事。但係佢係全日最好食嘅一餐。佢雪凍咗之後個質感呢係有少少凍凍地，然後好似食緊一兜 texture 嘅酸奶。佢係嗰啲軟綿綿嗰啲質地，雪凍咗個燕麥係真係好食好多。佢唔係一平，佢即係有口感同埋。好凍地，適合呢個夏天嘅時候。朝早你特別唔想食早餐，你就會可以整呢個隔夜雪一晚，佢就非常之有胃口。再加埋溝咗呢個 N 嘅朱古力味蛋白粉，咁佢有25g 嘅 protein 一盒，咁我多數可能會多少少，咁就飲大概40g，咁到30g protein。咁上條片都有開箱過買啲乜嘢嘅急凍食物啦，咁其中包括咧就呢個急凍嘅藍莓。咁呢個急凍藍莓有咩好處咧？就係你唔使成盒買。如果你平時一日都要食100g嘅話，呢一盒都係125g 左右。其實你好快就會食晒，然後你食晒，你要 keep 住買新鮮嘅，你就要成日都去買。節省咗呢個時間咧，我就會一次過喺急凍公司度平買。咁呢間肉爐就係我平時買開嘅一間賣急凍用品，雞啊、牛肉啊呢啲大貨嘅嘢，我都會一次過喺上面嗰度訂㗎，咁就非常之方便。備賽人士專屬，佢都係做啲好健康、好黏嘅牛肉啊，所有嘢都非常之好。然後冇曲，自己有興趣睇下。OK， 大家好啊！咁又嚟到第2集嘅備賽 vlog，咁就冇記錯，應該係6必修，咁就上咗啦。今個星期依舊都係燕麥啦，做早餐啦，因為都唔係太大變化。但係不過今個星期就整體減低咗啲碳水，啲 fat 都減低咗，咁就令到啲皮下嘅脂肪就可以去得快啲，唔係去多啲，咁令到我個台上嘅狀態就更加極致啦。咁我哋就會係更加乾去上台啦。咁就呢一餐咧，就主要係75g 嘅燕麥，然後蛋白粉40g， 花生醬20g，dark chocolate 咧都係20g，
挺喺嗰邊減低啲碳水，身體係舒服嘅 ，enjoy 嘅。咁我繼續食早餐先。咁多數咧，我就操嘢前咧都會有少少 pre-workout 啦。咁 pre-workout 就會搭埋少少肌酸啊呢啲，然後就係 EAA 跟住 pre-workout 啦，pre-workout 呢個一定要有。係最近咧，因為我想個睡眠質素好啲，時長可以瞓耐少少，所以咧我就唔會飲咁多咖啡，等個咖啡因可以越早代謝咗就越好，咁就對你夜晚個瞓覺個質素好好多。咁再加埋佢仲，然後最重點嘅一樣嘢就係粉鹽。我會大概加 around 4 gram， 3至4 gram， 佢幫助你喺個 training更加噴，同埋力量上面啊，所有嘢都係有加持。呢個就係做 gym 前會飲嘅一個秘製配方。咁就朝早一啲supplement。而家應該前都係落雨落到水，但係都冇咗自己最近咧好中意買呢啲尖椒，唔算係辣椒嘅物，但係佢係氣炸出嚟嘅。食係好似辣椒啲辣椒炒，令我買啲洋菜啦，洋菜都好平，有冇？或者大波呢邊？呢個買多菜啊！大波。買啦，25個一陣間入嚟。通常咧，點樣保持呢個雞胸肉嘅嫩滑？我就會將佢同飯煲埋一齊，咁佢就一定唔會柴，同埋即係一定保持翻個嫩口嘅感覺，同埋點樣令到個肉質食落好食啲，唔似普通嘅雞胸肉咁柴咧。如果有興趣知嘅話，下條片教你哋。係啦，咁通常咧就會準備定啲蔬菜，啲蔬菜咧揀下啲橄欖油，OK，跟住就有啲鹽，扭唔到雙手，然後就擺落氣就炸咯。呢啲咧就通常都係烚㗎啦，係啦，冇乜調味嘅啫，鹽。最多少少胡椒，係啊，呢啲都已經好好食。辣椒咯，辣椒仔叫做有啲辣味，吊下味咁樣。我係幾中意食啲青椒嗰啲嘢，啲燈籠椒啊，嗰啲黃椒、紅椒、綠椒，基本上都可以生食。呢啲都可以生食嘅，但係出邊買翻嚟咁就最好都係加熱佢啦，咁就安全啲咯，就係咁。成品就會係咁。
一篤，哇！基本上超級嫩滑，俾大家睇下。呢啲雞有邊個唔願意食一世？真係篤一篤，佢就已經散晒 juicy 嫩滑。就喺 iHerb 嗰度買咗啲濕條文係咯，因為濕條文去到 EA 綜合維他命果酥粉，入邊有益生菌。魚油、消化酶，幫助消化，額外益生菌。咁我嘅 meal two 咧就係一啲蔬菜啦，頭先影咗出嚟嗰啲青椒，跟住就睇片，睇拖。跟住就食我嘅美味雞胸飯，呢個係第二餐，係120 gram 雞，然後係咁對佢焦，差唔多100 gram 嘅菜，120 gram 飯，唔係190 gram 飯，120 gram 雞，呢個係我第二餐。拎包果，香港服飾，哇超靚！佢係做灰色洗水灰嘅設計，跟住香港九龍新界 ，and then 後面有少少 print， 呢度有一嚿鬆緊，吊牌係，哇！個吊牌都幾有心思，設計得 OK， 同埋有少少破舊嘅元素。最近幾中意啲破舊嘅元素，就咁戴咗上頭就係呢個效果啦。咁點解我揀佢咧？純粹係因為佢好適合我頭型啊！因為我之前已經有佢一頂叫好撚眼瞓，好正。然後我嗰陣時買咗之後咧，就覺得佢呢一個帽型好適合我個面型，因為我面型比較寬長，所以如果一般嘅帽咧係唔係好啱我戴，所以呢頂就 perfect， 同埋佢啲邊真係好靚。今日第一個重點嘅工作就係平時手起下啲頭髮，而家新陳代謝太快。差唔多要2個月梳一次。呢間就係位於觀塘嘅離火咖啡，咁佢係我稱之為佢係咖啡界嘅omakase，佢會問你想要啲乜嘢口味，然後根據你嘅要求，佢會攪杯咖啡俾你。咁跟住就去咗觀塘揾我 friend 做 facial。嚟緊定期收下眉，哇！呢個
war bear hopes flag high, march through fire never shy. Battle drums pound in our hearts, charge into fray, leave fear apart. Bullets rain, yet we stand strong. For honor, glory, fight till dawn. A battlefield where legends birth, never back down, never earth. Blood stains ground, but we won't yield. Against odds, rise, claim our field. Wind blows fierce through silent night. Grip weapons tight, face comments wide. Our destiny stand as。今日一路行一路先發現，原來我 skip 晒啲 meal 2唔係 meal 4同埋 meal 3，即係 pre-workout meal 同埋 post-workout meal。不過唔緊要啦，大致上都係食過啲嘢，只不過係啲碳水少咗啲。然後今日操咗 arms and shoulder， 咁聽日就 rest， 就淨係負責踩機同操腹。咁呢度就氣炸咗啲牛板腱啦，咁呢啲牛板腱就喺樓上買，佢一包就大概300-400 gram 啦。咁我每一餐都係食，依家呢一餐就係食120 gram 左右，係啦。咁飯嗰方面呢，就140。咁 and then 就係有啲菜啦，咁呢個就係我 last meal 嘅嘢食啦。咁大致上完成。